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肥波啊！歡迎嚟到我個 YouTube channel 啊！我個 YouTube channel 咧就改咗名，叫做德慧學堂。至於點解要改名咧？呢啲嘢遲啲再同大家分享。咁我今日就想同大家分享啲乜嘢咧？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咧，就係我過年之前咧，同大家講過啊，我呢幾年咧，好似啲嘢都好順利。西客又遇少咗，樣樣嘢咧都叫做順順利利，冇乜波折啦咁樣。咁點解可以咁樣咧？咁其實咧好簡單嘅啫，係近呢幾年咧，大概4、5年前啦嚇，我就習慣咗感恩嚇。咁你會話喂，肥波唔係咁流嘛？感恩我日日都感恩我可能，咁係咪？我同你嘅感恩方法唔同咧，我個感恩方法就係咁樣嘅，我就係每晚我都會回想翻我嗰一日全日發生嘅嘢，有啲咩可以感恩，我就會記低落嚟。我記得喺邊咧？我記得喺 WhatsApp 係啦。咁你話你唔用 WhatsApp，你可以寫本記事簿啊，又得嚇。咁我就習慣記咗喺 WhatsApp 度，係。咁我就間唔中會攞翻嚟睇嘅嚇。咁你又會話喂，其實有啲乜嘢咁值得感恩嘅一日？其實好多嘢值得感恩嘅嚇。你同你老公老婆陪你去行公園，你又可以感恩啦。你睇到一出好戲、好嘅電視劇，你又可以感恩啦。你揾到間好嘅餐廳，食到啲好味嘅嘢，你又可以感恩啦。或者你個仔煮飯俾你食，你又可以感恩啦。咁你可能又會話：喂，大佬，呢啲好平常嘅嘢嚟嘅啫，係嘛？咁都要感恩？其實係嘅，其實係只不過係我哋生活喺呢個文明社會，你先會覺得食到一餐好食嘅嘢，其實係應該嘅。但係其實你諗下，如果你生活喺一個戰亂嘅地方，你能夠食到一餐飯，溫飽嘅飯，你瞓到一場由夜晚可以瞓到第二朝天光嘅覺，其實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嚟嘅。當你懷住呢個感恩嘅心去回想你感恩嘅事嘅時候咧，神奇嘅事就會發生噶啦，正能量就會喺你嘅心裏面醞釀，好運就自然會跟住你。呢個係我自己現身說法，真嘅係啊，即係咁當然啦，就唔係話心想事成咁巴閉啦，即係你諗乜就有乜，唔通我諗我有1億就有1億咩？冇可能啦，係咪？但係如果一個人喺生活上10件事裡面有8、9件事都係順利，你諗起都開心，係咪先？即係唔係人生不如意事10常8九，你而家係人生順利嘅事10常8九喎，係咪諗起都振奮先？係嘛？咁最緊要係乜嘢？最緊要我呢個方法簡單啊嘛，即係你齋諗齋寫 send 個 WhatsApp 啫嘛，係咪？又唔使擺風水陣，又唔使去買啲豬雞牛羊嘅吊飾掛喺個身度，係嘛？就咁夜晚諗一諗嚇，唔使好多噶，4、5件得噶啦。係啊，你諗起朝早食咗個好味嘅早餐你又可以記低嚇。或者你咁啱下晝遇咗個好耐冇見嘅舊朋友喎，又約翻食飯喎，你又可以感恩。其實好簡單嘅事嚟嘅啫，唔係太複雜，亦都唔係話咩好高難度嘅嘢嚇。你話你唔可以日日做，隔2、3日做一次咯，1個禮拜做一次。有段時間我忙咧，我都係咁樣嘅嚇，幾日先做一次都 work 嘅嚇。好運冇走嘅咯，依然喺度嘅好運都係啊。大家不妨試下嚇，得嘅留個言話俾我聽肥波掂喎好冇？唔該晒，咁就今日分享住咁多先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，拜拜。